佢話事發時候，槍手係以坐順風車嘅藉口上車。當時嘅情況呢，其實係今朝早我哋嘅旅行團呢參觀完呢個公園之後呢，係10點半集合嘅。咁嗰個槍手呢，就跟住旅行團嘅團員嘅後邊啦，咁就一齊上咗架巴士。其實嗰個導遊呢，見到佢上架巴士呢，已經喝止佢，就問佢做乜嘢。咁當時呢，就嗰個槍手呢，就話：我想搭順風車，但係個導遊就話唔得啊！我哋呢個係旅行團，就拒絕佢嘅。咁當其時佢即刻就表露身份，同埋呢就要鎖上架車，同埋嗰個司機呢，都俾佢鎖上手。康泰旅行社話，最早係喺上晝10點半，由事發嘅旅行團領隊打長途電話返香港，通知佢哋出咗事。係個領隊呢，喺車尾呢偷偷打電話返嚟香港匯報嘅，咁所以只係講咗幾句呢，佢就要收線，因為當時佢唔係太清楚嗰個持槍嘅軍人嘅動機，同埋佢將會做啲乜嘢，佢又怕激嬲咗嗰個持槍軍人嘅。其實就係話佢較早前呢，就俾軍部呢，就係即係革職啦，辭退咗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將我哋嘅團員呢挾持住呢，係希望即係作為籌碼呢，係同有關部門呢去談判嘅。佢上咗車之後呢，只係唔俾我哋所有嘅團員落車，亦都講咗即係佢點解今次要挾持呢一架嘅旅遊巴士呢，就係正如我頭先講嗰個情況啦。咁亦都冇出言恐嚇嘅，佢淨係希望想同即係有關嘅當局，我唔知係軍部啊定係政府啦，作一啲嘅談判。咁我哋知道車上嘅團員呢，亦都冇恐慌。